好少可。咁其實，哦係啊，我唔會問你食唔食早餐㗎啦，邊哥。咁其實咧，今日小弟咧喺機場咧，咁有記者朋友就問小弟：喂，聽講咧，如果你喺馬來西亞攞呢個獎咧，香港就冇㗎咯喎，你點睇啊？咁我就諗咗一陣，我就話希望唔會啦。咁其實咧，我繼續又咁啊諗落去，細心啲諗落去。咁如果攞咗呢個獎，咁第日就冇咗個獎，咁呢個心情咧好矛盾喎。如果攞呢個獎，好忐忑嘅，就今日講嗰隻歌啦，好忐忑嘅，用咩心情攞咧？我想問大家，係咪真係冇㗎啦？咁我就放心啲啦。多謝晒馬來西亞觀眾。